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梁記，講古講馬講心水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喺呢度多謝大家收睇先啊！一連兩次都冇真面目見大家，今日同大家打下招呼啦。因應近期水準都交得到水準啊嘛，有啲交代係嘛。啱啱星期日嘅賽事，小弟介紹幾匹馬，都有兩個 pace， 最滿足嘅莫過於第五場嘅杯賽直線力山啊，憑住潘明輝喺內欄竄上嚟力壓潘頓嘅標誌銀河，贏得精彩係嘛，35倍面手到拿來，真係快感啊！見到華將揚威2級賽，梗係開心啦啊！今季嘅潘明輝的確進步不少啊，亦都際遇唔錯啊！藉住何澤耀相出之外，到而家潘明輝都算係一個可靠嘅追捧對象啊！好啦，你講起騎師，聽晚作告別戰嘅金城江、麥當能，大家都可以有齋啦，不至於空手而回。金城江更加一日裏邊連中3元啦嚇！喺新嘅外來騎師嚟講咧，能夠有呢個成績咧，真係唔簡單啊嚇！好啦，我哋向前看，聽日發育局有9場賽事啦，睇下小弟為大家介紹幾匹心水冷馬，交唔交到出水準啦啊！第一匹介紹俾大家嘅1場6號悠悠乾坤，嗱呢匹馬同主馬朗朗乾坤成績都唔錯，但係好可惜出閘有大問題，所以咧翻去澳洲啦。同主馬嘅養呢匹悠悠乾坤，我都係自駕馬新聞嚟香港嘅啊，喺3班跑嚟跑去，近都唔近。嗱，今次嚟4班喎，攞咗嚟4班之後，都好似跑過1、2場噶啦。跟住復課翻從化，啱啱之前試咗復習，相當之悅目嘅啊！跑第1 1200米，當時試啊黃寶嚟，但係我睇佢試完習之後跑第1啫喎，跟住喺末段嘅走勢猶有餘勁喎，直到去1600米都仲係佢遠遠帶嚟啊！有理由雙匹馬咧已經谷起咗啦，睇下你哋信唔信啫喎！而家有20幾倍，湯姆森啊，希斯今季都未擦出火花㗎，正因為咁又換嚟好賠率喎啊！近呢2次賽事，希斯都沉寂咗一段日子喎，啱啱先贏翻隻馬王啊！無論點都好啦，既然有賠率啊，落到嚟4班馬身，你睇佢又收咗，值得一搏㗎。嗱，第二匹介紹俾大家嘅4場12號嘉應威風，啊呢匹馬容天鵬馬王，啱容天鵬都起過孖啊！風再起時，不同世界，潘明輝更加揚威2級賽啦。嗱呢匹馬而家排到1檔，呢匹馬嘉應係都好多馬都想揚威㗎啦，能夠養到呢個家族嘅馬都能夠希望想表現㗎啦。今次難得排到1檔啊！正因為呢個1200米亦都係佢季初上名嘅路程啊！功能點好啦，我哋都係睇賠率嘅。既然匹馬有12倍，我會搏搏。跟住落嚟介紹5場4號嘅萬眾開心。嗱呢匹馬發育局呢個路程死路程嚟㗎啦，2冠2亞2季啊，贏嘅喺3班，跟住落嚟4班啊，正所謂回旋有地。上一場布文騎上去啊，交唔出水準，今次轉配嗌到啦啊！現今香港騎師裏邊咧，除潘頓、布文就應該數到嗌到啦㗎啦啊！唔好因為嗌到啦騎而忽略，既然呢匹馬而家又有14倍喎，值得一搏啦，啱唔啱啊？適逢呢場係杯賽場合添，又睇下黎超星會做出好戲咯喎！好啦，跟住落嚟介紹6場6號嘅星雲笑着啊！星雲係咧不嬲都支持方家柏㗎啦啊！呢匹馬上一次都仲係莫雷拉客串嚟騎，輸如唔脫節啊！跑第5，輸就輸咗好多次啊！呢匹馬今次咧難得
都係易配艾杜拿啦。方嘉柏快活谷其實都係佢主場嚟嘅啊。既然配艾杜拿，如果上一場嘅萬眾開心有表現呢隻星雲笑着，唔可以走雞啊！呢一馬而家竟然啊有成20倍喎，我唔知臨場啦，都係射程範圍嘅，冷皮真係當 win 到㗎。好啦，跟住嚟介紹一筆7場包嘅盛世威風呢筆馬咧何言嘅啊！但係威風係咧頭場都有隻㗎咯，頭場都有隻唔知咩威風，我唔知啊，葉本輝嘅嚇，改得你名都想搏㗎啦嚇。初出配合布文啊，好似都係得6倍嘅啫，幕後都自視自己筆馬都幾高啊！好啦，輸咗場之後復課繼續做功夫，今次配冷人冷殺手啊，正所謂霍雲星，而家有成30倍喎。嗱，呢啲馬質素一新嘅馬，一撳掣就到㗎啦。今次仲係後備補出嘅啊，又睇下會唔會時來運到。好啦，最後介紹多隻俾大家啫，9場啊，6號雪勇神區呢匹馬唔使多介紹啦，我都一而再而三咁介紹俾大家，因為匹馬咧減分減到真係回旋有地㗎啦啊！前幾仗俾邊個啊？好似湯寶新跑到第3啊！好啦，前2仗何炳連騎上去又係搏實牙實齒搏佢，緊應上都係第3。好啦，今次咧唞一唞，轉配布文啦啊，進埋最後人士㗎啦啊！沈澤成配布文啊，睇下佢呢匹老黃忠會唔會交翻次頭馬出嚟啊？啊，而家有12倍，賠率就啱㗎啦。嗱，我就介紹以上呢幾匹俾大家參考下啦，睇下會唔會食住近期嘅勢，交到水準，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啊？啱跟多少啊？唔啱嘅，我思我想，我見我聞，或者啟發到你嘅思維，揀到其他冷馬咧。最後都係嗰句，希望大家高抬貴手，撳一讚，訂閱我，分享我。多謝大家收睇之餘，亦都祝大家聽晚旗開得勝，馬運亨通。下次再大家見面，拜拜。